大家知唔知华为嘅 P 五十 Pro 咧喺发布会嗰阵时咧就发布咗一只12G 加512G 版嘅啊？咁现时咧呢个10月17号咧就已经我哋都开始卖紧噶啦，但系咧货量咧就系十分之少嘅。咁你12G 加512G 版咧就有两只颜色嘅，一只咧就系、是、我呢一只嘅涟漪云波啦，咁另外嗰只咧就系、是、黑色嘅。咁黑呢隻就顏色，呢隻顏色咧就偏藍嘅。咁如果你黑色咧，就係、是、典藏版。咁典藏版咧就有跟充電套裝嘅。咁我哋嚟開嚟睇下先。佢突然之間咧個機背咧變咗第二隻顏色喎。啊，佢呢隻咧應該係識變色嘅機背嘅。咁依家就似啦，似嗰、那個效果圖啦，即係官方發布會嗰、那個嗰、那個效果圖啦。咁就係涟漪雲波，依家就真係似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佢係突然之間咁樣變咗呢隻色嘅，即係我影相嘅時候咧，哇，真係好特別喎！因為我自己就冇深入研究佢個機背嘅，咁有留意開嘅朋友啦，咁可能就比較清楚啦。咁佢可能佢哋可能就知道係識變色嘅。咁呢隻咧就係12+512G 涟漪雲波，咁仲有一隻係黑色嘅，黑色我就唔知係咪識得變色啊，咁大家自己上網可以查翻啲資料嘅。咁青蛙眼啦，是好靚嘅呢個變色之後，唔變色咧就冇乜特別嘅，睇落去白白地咁啦。咁變咗色之後咧就淺藍色嘅天空咁嘅顏色啦，再加埋啲波紋啦。大眼仔啊！咁中框咧就係、是、藍白色咁嘅淺藍白咁樣嘅，我都係打開個閃光燈睇得清楚啲啊！係啦，咁啊清咗好多，因為唔開閃光燈咧，佢反光，佢對唔到焦啊！咁只有典藏版黑色咧，先有跟充電套裝。咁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價錢啦。咁價錢咧都係要暫時嚟講啦。依家10月17号啦，都係要上萬先買到嘅。前後左右雙喇叭啦，咁係有呢個 IR 紅外線發射嘅。成個機就係咁啦。咁拎到出室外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個效果係唔一樣嘅，因為室外咧光線就充足嘅。你打閃光燈嗰個效果應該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咁大家要購買咧，可以聯絡我哋國行電信啦，華為 P 50 Pro 12+512G 我哋嘅 WhatsApp 聯絡 number 係97964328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